Hola，buenos días，大家好啊！嚟西班牙旅遊咧，係咪會準備買 cheese 啦或者火腿嚟做手信呢 ？No 啦！今日我 Vincent 咧就會同大家貼俾一下咧，連西班牙人都狂掃嘅藥妝裏邊嘅一啲隱藏版手信嘅，以10歐羅嘅價錢咧就可以買到你爆晒啲噶啦！想知道喺邊度買同埋買啲咩，就記得訂閱埋我呢條片啊！要買歐美大牌護膚品，但係又太貴，西班牙咧就啱啦。咁呢度咧嘅藥妝啊，簡直就係天堂嚟㗎。咁有好多嘅牌子咧，平到你唔信㗎。今次咧我就會深入西班牙嘅藥妝 pharmacy 咧，同大家去尋寶喎。如果你追求送禮顯得高級啦，但係又預算少少嘅咧，咁呢一條片咧就啱晒你啦。咁記得咧就撳埋我個追蹤鐘仔啊！呢個牌子咧，我都有用開嘅，見佢個價錢咧都好超值嘅，所以我都揀咗2套啊。呢一個都係西班牙牌子嚟嘅，咁佢有3款，而家做緊一個嘅 promotion 禮盒嘅補水啦，呢個再生啦，同埋呢個修復添嘅，都係日霜嚟嘅。佢一 set 咧都係14個9.99嘅咋。呢一隻就係玉蘭再生油。大 pack 嘅呢個就39.9啦，而佢亦都有一個嘅迷你版㗎。呢個迷你版嘅一啲嘢有個袋仔裝住咧，咁就27.9嘅啫。其實呢啲做手信咧好方便咯，就好似呢啲啦，迷你 set 啦，咁有個 hand cream 同埋一支嘅潤唇㗎，咁有唔同嘅牌子啦。呢隻都係西班牙出名嘅牌子嚟嘅，咁佢亦都出咗一個限量版嘅 Really Cherry 嘅手霜同埋潤唇嘅。都好超值㗎，呢啲10個零幾咁樣咧，單買一支啊都已經係一 set 嘅價錢啦。呢個牌子嘅系列咧，亦都有其他嘅味道嘅潤唇嘅，薄荷啦同埋橙味喎。咁呢啲咁輕便咧，同埋啲 colourful 啦，都好方便做手信㗎。呢款嘅 IDC 牌子咧，都係喺西班牙常見嘅，咁佢價錢就比較傾仔啲嘅。都係 for 啲年輕嘅用啱嘅，咁做手信都唔錯㗎。呢個咧好靚，一 package 咧入邊有3款嘅旅行裝嚟嘅，咁亦都有一個大 package 啲嘅，都係9.9嘅咋。呢個一 set，呢一 set 咁樣啦，禮盒裝5.9.9嘅咋。咁有部洗面機啦 ，face 嘅 wash 俾你一 set 咁樣，要嚟手信就好啱㗎啦。face cream treatment 嚟嘅，咁有埋把掃咁樣咯，咁都係3.9.9嘅啫。而呢啲嘅價錢買到一份手信送俾你嘅朋友咧，性價比真係好高，相信收到嘅都會好中意噶。亦都有小朋友嘅手信禮包啦，大家睇下有好多唔同款式噶。連男士嘅禮品包啊都照顧埋啊，球迷咧就啱晒啦！大家睇下有幾多款式，佢啲包裝咧好靚啊，連啲袋都可以用得翻噶，一啲都唔失禮噶，仲係限量版嚟嘅添噃！哇，呢個袋我都好中意啊，而佢嘅價錢咧都好超值啊，大概都係10歐左右㗎咋。呢個系列咧真係值得推介俾大家噶。呢個牌子咧都係西班牙牌子嚟嘅，咁我都係用佢嘅，咁我見我用咗個功效都唔錯嘅。咁佢咧有好多個系列嘅，就好似我手上揸住呢一個系列啦。咁佢都係啲專業版咧，係防令你嘅皮膚會光亮啲啦，同埋光滑嘅。咁我而家手揸呢啲就係防曬50度嘅，咁佢有 tester 喎。咁我都可以啲少少俾大家睇下佢。佢都好好推㗎，咁都係防曬嘅功效啦，日頭搽好軟嘅，佢都唔笠㗎。咁佢一系列啦，有其他嘅晚霜啊，各樣嘅精華㗎。咁我都用緊佢呢一個嘅洗面嘅呢個。咁佢咧都潔身咧，啲少少就已經夠㗎啦，都好個範圍都好廣嘅，可以用到。咁另外咧，亦都有collagen 啦，紫色呢啲咧，有你啲皮膚有彈性，好多系列啦，有維他命 C 啦，
同埋佢都係主打咧出啲啲嘅精華液嘅。呢一個啦，佢就係新出嘅，咁就可以去表情紋啊、皺紋嘅。咁就有10支裝啦，咁每日用一支，20歐嘅。Bella Arona 咧都係西班牙嘅牌子啦，咁佢主打咧都係for黑斑去斑點嘅，咁都有好多唔同嘅 product 嘅。推介俾大家咧，可以買呢個嚟做手信嘅。咁呢個 Bella Arona 嘅 original 嘅面霜嚟嘅，而佢喺1890年已經開始出，有分乾性啦，同埋呢個混合性皮膚嘅，都有防斑嘅功效嘅呢隻。咁而且好輕盈啦，咁要嚟做手信帶翻去俾朋友，其實都好實用嘅。呢個係好基本 original 嘅面霜。咁而佢都有呢一隻咧，係卸妝同埋清潔嘅功效嘅鹼嘅，都係3個9.9嘅。呢一個牌子嘅系列咧都好全面㗎，除咗護膚咧，咁佢都有 body 嘅系列款式嘅嘢嘅，磨砂啦，亦都有嘅面霜啦，咁有啲唔同嘅 function 㗎，好似呢個淺粉紅色咧，咁佢就係可以搽埋頸㗎，係 firm 啲嘅，等你頸部啊、面啊有 collagen 嘅，同埋都防皺咁，可以試下，亦都係好輕盈做手信嘅呢啲咧。咁佢價錢都係4個9.9嘅，咁有大概補水啊呢啲嘅系列咁樣咯。忍唔住都買咗呢個收緊霜試下先。而呢一隻咧嘅西班牙牌子咧，佢都係卸妝啦，同埋洗面嘅產品嘅。咁佢嘅成分都係洋甘菊嚟嘅。咁有洗啱啦，洗啱就3個9.9，而呢一個大嘅咧就係6個半嘅。咁6個半呢個就有80個 gram 啦，洗啱都有45個 gram 嘅。而佢另外有個就係洗面嘅 mousse 啦，細細支咁樣咧，50個 ml 咧2個9.9，而有支大支啲嘅，咁佢都係落埋妝啊、洗面咁樣咧就4個9.5嘅，都有190 ml 噶。咁呢個我都推介下，可以買嚟做手信，因為洋甘菊都係比較滋潤啲嘅成分咯。呢一個牌子咧都係我推薦，如果你想揾手信咧都可以揀嘅。而尤其是呢一個嘅 product 啦，咁呢一個咧佢係搽面同埋頸，可以去頸紋嘅，咁都有效。我自己用咧，咁而佢嘅價錢咧都好相宜㗎。我之前買4個9，大概5歐啦，不過而家咧就加咗少少價，同埋都轉咗裝潢啊。推薦大家可以買下呢個做手信，都好輕便。咁如果有脫髮問題咧，西班牙都有好多嘅洗頭水啊、護髮或者啲精華可以配合翻嘅。咁呢個其中之一個牌子啦，咁佢有個 Saket 呢啲咧，每日用1支啦。咁呢個有14支，都係19個9嘅。呢一個就係 Saket 嘅。咁放喺個頭皮度按摩啦，咁我用緊都覺得有效嘅。L'Oreal 都有脫髮嘅精華液啦，咁大家睇下呢個咧39，差唔多40歐羅一盒咧，咁佢有10支喺裏邊嘅，咁有個珠球啦，咁喺你頭皮度按摩咧，可以增長頭髮咧，有 Omega 6啦，咁佢有個大盒裝嘅，就有42支嘅，咁價錢咧就97歐羅嘅。都係貨脫髮啱用嘅。呢一個牌子咧就價錢相宜一啲嘅，但係都有效喎。我用佢嘅洗頭水同埋護髮咧，都幾柔順，同埋真係會幫助你增長啲頭髮嘅。咁佢有唔同嘅色系啦，就係個濃密啦，同埋個 ingredient 有啲係加咗蜜糖落去添嘅。呢個金菊做嘅護髮啦，都係令你啲頭髮可以堅韌啲、豐盈啲嘅。
見呢個牌子啲貨咧賣得咁快，我都好奇地買咗呢支牛油果手霜，€1嘅。試完話俾大家知個效果啊！呢一個西班牙牌子咧，我就推介俾大家咧，要嚟買做手信。呢個油咧就有3種唔同嘅油嘅，有個玫瑰果油啦、堅果油同埋呢一個嘅披麻油嘅，係100% 純天然嘅。咁好似呢個披麻油咁樣啦，咁都好好用㗎，又可以修復你啲皮膚啦、睫毛啦、頭髮啊、指甲啊，或者你有啲乜嘢皮膚問題都可以嚟搽落去咧，按摩咁都有一個功效嘅。咁堅果油啦，同埋呢一個嘅玫瑰果油都係，咁都係可以防皺同埋令你更新皮膚嘅。西班牙人咧都中意 tattoo 嘅紋身嘅，而都有好多嘅紋身店啦。咁呢啲嘅 cream 咧都好適宜防紋身嘅。咁有防曬啦，同埋呢一個嘅令到搽咗令到你啲 tattoo 咧會比較乾亮澤啲嘅。咁戴手信都 OK 㗎，呢啲好輕便㗎。有朋友 tattoo 都可以買俾佢哋用下。呢啲都係一個好佳嘅選擇嚟嘅，貨手信10個7.5啦，同埋呢個6個9.5嘅。呢兩款手霜咧用過都唔錯，都推介俾大家可以做手信嘅。如果手腳爆裂啦，同埋好乾燥咧，咁呢一兩款就好啱噶，會幫助修復你嘅皮膚噶。價錢就係9個9嘅。呢個牌子咧都係皮膚專科系列嘅產品嚟噶。而我手揸呢一款呢，就係幫你舒緩個腳嘅小腿啊，好有效喎！我自己用過都2個9.9就買到啦。西班牙當然唔少得佢哋嘅番梘啦，咁佢哋都係出名嘅番梘，咁有好多林林種種唔同牌子嘅梘嘅，好似呢一個啦，有啲手信就最啱嘅啦，呢啲咧細細件好輕便啦。呢款蘆薈€1就買到啦。另外都有啲花果系列嘅梘嘅，全部都係啲花香嘅味啦。我而家喺呢度都聞到啲花香味㗎，好多唔同嘅種類啦，有金桔啦，嚇幾多？好似呢一個咧，Coco 加石榴啦，咁都係1個9.9歐啦。咁做手信其實呢啲咁樣一個 package 帶翻去咧都幾精美㗎，啲色彩又靚啦。禮盒裝嘅梘咧都好精緻㗎，有檸檬同埋薰衣草添㗎，有3件㗎，有埋個 pattern 好靚咯。咁一盒係3個4.5，精緻。而呢一個禮盒裝就唔同款啦，咁佢就3個9.5就有5件，咁佢每一件咧就細啲嘅個 size 咧，圓形嘅。咁呢啲貨手信真係好靚咯，一盒3個9.5。下一集咧就會同大家咧開箱睇下我買咗嘅產品㗎，記得留意我嘅影片啊！睇完呢條片中意嘅話，喺我下邊留言咧打個 yes 咧，等我知道你中意啊！同埋有邊啲款你中意嘅都可以留言講低，日後咧有啲資訊可以俾大家個噃。仲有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按鐘仔追蹤噃，下條片就一齊開箱啦！Hasta luego！